今次第一次用外置咪，要先試清楚，聽下有冇問題。好，我哋而家入返正題。點解突然間要 rap 俾你睇？溫書太悶，需要時間調劑。喂，你可能話唔係啊咪 ？exchange 到溫書，你個腦有問題？係，冇錯，冇花冇假。有啲同學每日都好似放假，但係佢哋只係讀得2科，可以換返去嘅學分唔多。或者可以咁講，每個人都有唔同情況。嚟到呢度，我哋代表香港，點都要讀好啲，唔好令人失望。旅遊景點我仲未探望，不過其實都唔會太心慌，因為交流1年去玩指日可望。遲啲完咗 midterm 冇咁忙，就可以繼續周圍玩周圍望。話時話望一望，時間都差唔多，要寫返個大綱，唔好掛住玩，唔好掛住上網。好，就係咁啦，多謝。